嗱，跟住班僆仔啊遇到最強對手啊，想挑 TVB 機啊，問過佢先啦。叻哥曾經話過，如果台慶收視得3點，佢就跪翻屋企。我哋撞入嚟咧，就完全咧係代表呢個廣大嘅網民咧，因為我哋對於你個膝頭哥好擔心你個膝頭哥，咁所以送2塊藥水膠布。唔係你係想講翻以前舊年我要跪，但係跪唔到嘛，即係等於黎智英傻下2點、3點、29點喎，話俾佢聽幾點到30點係30點㗎啦，唔會低過30點㗎，低過30點就跪翻去，所以點解我咁有信心？連我都識睇個 rating。但係而家好多人都話，唔好睇啊嘛啲演員。好多人咪你嗰堆咯，咪好多人嘅意思咪好多人咯。咁點解唔可以淨係做啲劇集可以？嗰啲好多人係得嗰1萬幾千人咯，咪唔好阻住我！搶我700萬，我快過你㗎，眼鏡冇買細路仔，玩呢啲傻仔嚟。網民大部分即係包括我哋都係啦，對於 TVB 佢任何節目，尤其劇集，覺得喂倒退喎，哇大佬要掟爛個 mon 喎，即係去到呢一個地步，因為獨大咪腐敗咯。唔係佢想獨大，係對手差啫，能者居之。邊個得就邊個立咗個收視，所以咧而家全部大部分人做嗰啲師奶睇，就因為大部分係師奶睇，你哋啲後生仔係睇緊網，咁網唔係唔兼顧，咪做緊啲 .com 啊，做一成。我哋第一個做東方魅力做 .com 嘅，我做 .com 嗰陣時，我諗你應該未畢業嘅，你個樣睇嚟，雖然頭髮稀薄啫啊，所以咧就完全冇關係。呢個形象，梗係啦，我睇到係偷薄，睇到就偷薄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有冇失衡咧？失衡。就個業績唔得啦，依家負緊數啦。如果日日葉家寶去審咩，俾人糧都冇得出咩？有糧出，個個有飯開，嗰間公司咪啱咯。葉生，我哋喺呢邊問候你啊，葉生。係，梗係啦，你睇提子而家就嚟。葉家寶，我哋喺呢邊問候你。執下一間，你咪知道嗰啲係錯咯。舊時個個以為蘋果係好，原來係爛蘋果嚟㗎咯，係咪？你係咪好憎佢啫？佢喺隔離啫喎，阿肥好禮。唔需要憎，我哋講 facts 啫嘛。想嗌唔好口，想嗌唔好口。喂，唔關你事，冇嗌到。唔好啦，不如去隻抽啊！一個英雄啫。真係好想請教叻哥一個問題啊！而家年輕人真係唔係好識認叻嘅，點解你可以認叻認得咁叻嘅？我人好謙啊，陰公，我點會認叻咧？唔係，因為而家啲後生仔啲面皮太薄啦。叻哥你真係要搞教啦。黃之鋒唔係，你傻周永康、黃之鋒點會面皮薄啊？佢係代表，佢係表者啫，因為佢哋。你睇嗰啲慢必細必亂咁噏都噏餐寫立法局嗰啲面皮薄。慢必同細必啊，記住啊！慢必同快必。慢必同細。因為我唔記住嗰啲必嘅，因為嗰啲必係冇意思。唔好跟嗰啲必。係啦，梗係冇嗰啲必啦，大佬，你搞壞晒香港。做翻一個 TVB 嘅 round up 先。我哋今日咧真係學到好多嘢啊！多謝叻哥。不過係。